本在呢幾日咧，即係你見得到美伊咧嗰個戰爭咧，我覺得佢對嗰啲資產咧係咩重新定性咗？你有冇留意咧？即係我自己覺得就好似重新定性咗咁樣，就係話因為因為伊朗呢一個國家咧，佢一打仗咧就唔同烏克蘭嗰啲，佢好多資金係走出嚟嘅，佢走出嚟一定係要靠 crypto 咁走咗出嚟可能要 crypto 走出嚟之後，跟住可能換美元啦，唔出奇咁樣。你都留意到美國個利息咧呢幾日係高咗噶嘛？之前曾經有一兩日高咗噶嘛，咁都睇得到係突然間對美元需求增加咗㗎，唔多唔少可能都係因為呢場戰事咧即係伊朗一啲資金走出嚟，跟住轉翻做美金都唔出奇啊咁樣。又或者係咩咧？或者可能美聯儲嗰邊咧喺呢段時間咧都可能係咩咧減少咗咧係嗰個嘅即係你而家打仗啊嘛，始終係驚通脹或者油價升啊嘛，係咪？唔敢咁量寬。美國之前係不斷買緊 Treasury bill 啊嘛，一啲好短期嘅即係可以改善好短期嘅資金噶嘛，嗰個拆借噶嘛，銀行體系噶嘛，嗰個資金拆借噶嘛，嗰個 Treasury bill 嘛，我懷疑佢呢段時間可能買少咗，所以個息口就升翻上嚟啦咁樣咁所以變咗短期息口我知極短期息口，所以令到美元咧就升翻上嚟，接近翻99啊，我記得咁樣。咁你見得到呢個情況咧，美元黃金同埋比特幣都跌㗎。嗱呢幾日咧，你見到黃金同比特幣咧係同方向㗎呢個同方向嘅意思意味住咩咧？即係話而家資金咧係咩咧？係已經覺得呢兩隻嘢冇分別兩隻嘢冇分別變咗。咁咧其實你認識到一樣嘢嘅，原來咧。喂，原來如果地緣政治唔穩定咧，你唔可以慢 apply 嗰個嘅情況落Bitcoin 嗰處㗎。你係要睇下究竟咧，佢究竟係佢個地緣政治佢唔穩定係點樣嘅情況。嗱，譬如好似美呢一種嘅情況嘅話，佢地緣唔穩定嘅話咧，伊朗係需要將啲資金咧透過 crypto 咧拱出嚟嘅話咧，佢就自不然會推高咗比特幣嘅調翻轉咁啊。烏克蘭係唔需要噶嘛，佢唔需要噶嘛，佢係親西方噶嘛，佢要出咪出美金咯，係咪先佢唔需要做呢一個 step 嘅話，咁你發覺嗰陣時打烏克蘭咧，比特幣係跌㗎，唔係升㗎，但係呢轉係升㗎，係嘛？所以你發覺到咧，其實而家咧，你唔可以咁籠統見到一樣因素咧，就一定嗰樣一定升嘅，因為佢有好多細節位你要掌握嘅。我覺得而家現世代投資係難過上世代嘅70年嘅，即係我細個嗰個階段嘅，我覺得，因為而家嗰個細緻度係高咗好多的，而且確咁樣，所以你話比特幣而家咪睇住會唔會而家逢係地緣政治唔穩定啊？打仗就一定係咩咧？比特幣一定升咧？未必，真係未必。咁但係呢轉咧係真係回升，令到資金翻咗去比特幣嗰邊，就黃金就扯唔上啦，係嘛？即係我係咁樣睇啦，我係咁樣演繹啦，咁樣咁但係有另一股力咧，就制衡呢兩樣嘢升幅嘅，就係美國嘅利息口因為始終嗰個油價會增加個通脹壓力咧，令到美聯儲係唔敢再發咁多貨幣出嚟住噶，真係睇定啲先啊嘛，係咪咁所以你見得到就係話，而家我呢一節我想表達嘅就係話，而家你唔可以咁籠統見到就打仗咯，黃金金價會升咯，比特幣會跌咯咁樣，唔係啊，真係要睇每一場嘅戰事，究竟佢嘅特質係點樣。我哋唔可以咁老定，好似以前咁一打仗就乜一定係咩啲避險貨幣一定升㗎啦咁樣即係好似以前嘅年代馬克日元會升啦咁樣。咁而家你發覺真係唔係咁樣㗎，係嘛？即係已經唔同咗嗰個嘅時代咧，投資嗰個嘅分析咧，你發覺係更加細嘅，真係。老實講，呢啲嘢 AI 先做得到㗎。AI 真係做唔到嘅啲分析只有咩只有人先分析得到嘅啫，係咪啊？即係好似我咁咯，先分析得到噶嘛。所以咧，你要多睇我，就唔好問 AI 投資嘢，好唔 make sense 嘅佢即係你想了解多啲咧，都係用個人腦去判斷嘅。AI 只係 base on 以前嘅嘢啫，以前嗰啲係食屎啦，喺投資嗰度裏邊，投資永向前望啊嘛，係咪先？